啦。我哋真係有啲激動。講真，但係你初初揾我嘅時候咧，我成日覺得咧，阿 Vivian 係整蠱我㗎，因為從來冇人約過我咧去放飛機。老實講，我真係唔知你係約我啊，定係叫我去放飛機？我係約你嚟紅館同大家一齊放飛機。放大家飛機。但係咁，即係其實你咁樣嚟到紅館，淨係放隻飛機，我諗你睇怕都咁點啫？好難。中意唱歌。唱歌，唱歌，唱歌，唱歌。你唔知考㗎？得唔得？得。OK， 大家真係想聽啊嘛。係。我又唔怕老實同你哋講，我真係有預備咗喎。OK。我都唔知㗎。大家準備紅館最震撼嘅一刻啦。OK，1、2、3。係。你嗰陣時好有少男嘅味道，好 sweet。因為老實講，呢個大時代呢歌對我嚟講係我一生裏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一部分。喺我喊之前，我諗我都係走，但係我臨走之前要同你講，我走啦，保重啦，衰婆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多謝劉青雲。俾佢搞到我都唔知跟住要唱咩歌。咁好多謝劉青雲。咁其實佢喺內地拍緊戲啦，係專登趕翻嚟香港支持我㗎，所以我真係好感激佢。趁佢未走咧，我想我話俾佢聽，無論佢喺台前幕後咧，佢都係一位我好欣賞嘅藝人嚟嘅，好榮幸曾經同佢合作過。